依家係嚟到下晝嘅2點半時間，咁我哋就嚟到02單位，呢個呢就係電梯出嚟嘅電梯前廳，咁呢個就後樓梯啦，咁就呢個房就到時做出去嘅，都係咁啦。其實我覺得14樓同18樓嘅差別不是很大嚇，我個人感覺下差別唔係很大。呢個就係佢嘅書房位啦，係嘛？就轉翻過嚟，飯廳、客廳，哇，270度嘅採光。呢度係佢嘅廚房。咁其實佢嘅景觀一 set 個都係咁樣啦嚇。咪先望咗呢個廳同18樓嘅區別，不是很大，不是很大，一樣都係咁光爽、咁靚仔，望出去個 view 都係咁上下。我個人覺得，反而太高唔係咁好，因為呢邊周邊嘅話比較空曠。如果萬一打起風上嚟，嗰啲廿幾樓會有啲，我個人覺得會係有啲乜嘢。不過當然啦嚇，你上到20幾嘅呢啲樓層咧，佢嘅 view 肯定係前後冇遮擋啦。但係如果淨係執着喺14同18咧，我個人覺得相差不是很大。嗱，下邊都係泳池。咁就轉過嚟主人房廁所呢個位，下邊都係望到泳池。再轉返入去。呢個係下邊示範單位嗰個廁所位，呢一度就係即係到時要飄出去嗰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就睇埋嗰2間房，都係先睇呢間啦嚇。其實呢個房咧就望唔到天空噶啦，18樓咧就會望到少少。但係如果你個床頭係咁樣擺，咁樣嘅視覺效果咧係冇乜區別㗎嚇，問題唔大嘅。咁嗱，再俾你睇多次。18樓真係同14樓爭啲多，就係爭呢個位。咁床頭係咁樣，床頭係咁樣嘅。你企出嚟咁你一定要揼出去，肯定望到噶啦。下邊個街景呢度係花園位置啦，呢度係條食街，招呼朋友嚟到呢度大把嘢食噶啦，永久景觀。咁啊睇埋另外嗰間房，呢個係佢嘅廁所。咁樣望出去，不是很大的區別哈。其實14樓同18樓係真係呢間房有少少區別嘅啫，就真係呢間房。呢間房同18樓個差別都唔係太大嘅，咁樣嚇。床頭咁望。正前方18樓就呢個位就望屋頂，我覺得區別唔是很大，
隔離嗰間房會影響大啲，即係隔離嗰間，自己實際考慮下。選擇呢邊嘅單位咧，就主要考慮佢嘅通風採光好噶啦，就係咁樣，成間房、成個單位睇晒噶啦。嗱，整體嚟講，客廳房無論14樓同18樓，望出去呢個景觀差別唔大。呢個係完全冇點樣嘅差別噶啦，唯獨是係呢個房同埋呢一個房，睇下你想望屋頂定係點噶啦，反正都係望到噶啦。咁呢個房咧係爭啲多嘅啫，爭少少嘅啫，就係咁啦。14、18樓睇晒。中山買樓，敏姐姐幫到你手。